機構性投資者，當你手持大約係1億、3億，你會點去做一個叫做係投資嘅選擇嚇？咁從宏觀角度已經確立咗香港處於一個樓市嘅上升嘅週期。咁我哋從用家嘅角度買樓自用或者係做投資嘅角度呢，咁而樓市嘅風險係相對響幾年前係低咗好多。咁而響未來我哋叫上升通道方面呢，亦都會係享受咗呢個係成個嘅市場嘅大趨勢。咁如果我哋一般嘅普羅大眾嘅投資者或者自用嚟講呢，基本上就按自己嗰個需求去衡量下，咁就係方便自己嘅返工出行或者係我哋叫做係生活習慣。但係我哋見到一啲叫機構性嘅投資者，或者係一啲我哋新嚟嘅資金，佢想享受呢個係香港嘅資產喺未來帶俾佢一定嘅升幅。咁呢班投資者嚟講就唔係買1件2件，佢哋係買貨咁我哋所講啦，貨越多，你未來賺錢嘅機會越大。咁我哋見到咧，亦都好多朋友做一個短炒，響呢個係1年前2024年嘅時候，咁我哋見到有一位朋友係買咗睇得嘅天璽天嘅第一期，佢大手買入係10夥。咁響呢最近嚟講咧，亦都係10夥係套現咗亦都係迎嚟咗我哋叫做市場嘅焦點咁佢咁好彩能夠買到一啲叫標的嘅物業，咁某個程度係用3000幾萬去投資1年博取嘅回報，大約係16至到20%咁啱啱就係佢嘅眼光獨到。但係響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嘅話咧，咁而係重注係我哋嘅投入一個項目一個地區裏邊咧，係個風險程度係非常之大嘅咁我哋見到佢嘅獲利咧係16%至到20%咁我哋響樓市嘅升市嘅週期嚟講咧，通常嚟講大約係5至6年係升到1倍嘅咁響呢個係10%至20%，響每年嚟講亦都係一個正常嘅事情咁我哋亦都係響坊間亦都睇咗好多嘅朋友係大手去入我哋叫做去係大手入飛去啲一手盤有啲嚟講去到係我哋叫做係5間6間咁響呢啲咁嘅角度嚟講咧，我哋見佢嘅銀碼可能係圍繞響3000萬至4000萬，咁即係話佢哋係集中係響一啲叫細銀碼嘅盤，大約係500萬至到係呢個係700萬左右嘅。咁而我哋啱啱亦都分析到施永青先生係一個叫做係龍頭行業嘅亦都係資深投資者。咁最近亦都係入咗一批貨。咁與此同時，我哋見到一個龍頭嘅家族，佢亦都係做地產嘅英君咁佢嘅家族嚟講羅氏家族，咁亦都係喺市場入一貨。咁我哋詳細同大家去分析，佢哋係入貨係入咩貨，係入邊個地區而佢哋嗰個地區裏邊嗰件貨係喺市場裏邊係咪稀缺？呢個就係成個嘅分析嚟講咧，係牽涉到我哋叫做係啲叫專業嘅投資咁亦都係我哋解決咗係有好多朋友譬如買1億嘅中半山一個單位還是係買1億嘅一個 house 還是係分3間買3000至4000萬買4間嘅啟德係唔同屋苑咁呢個咧就係去到一個另外嘅我哋叫做係選擇性咁我哋睇到2個家族2個買手，佢哋係唔同嘅買賣嘅方法，我哋可以好清楚睇到咧，就係一個唔同嘅走勢或者唔同嘅買賣嗰種模式咁施永青先生係代表一啲我哋叫行內資深，亦都係有係響香港打滾嘅，咁亦都係有資源嘅，咁所以佢買嘅貨嚟講，集中係響二手嘅層面，亦都係買係一啲叫做係龍頭屋苑咁響中心區裏邊。咁而英君集團羅氏家族咧，佢係響二手方面個資源係冇咁強，因為點解？施永青先生佢係二手龍頭中介嘅老闆，咁所以嚟講佢要揾靚貨嘅話咧，佢18區都可以揾到靚貨嘅，咁呢個係資源嘅優勢。咁而雖然英君係傳統係一個叫做係房地產嘅龍頭，但係佢哋係發展商出身咁佢對呢個係二手樓盤嘅資源個優勢咧係冇施生咁專業咁所以嚟講佢做嘅模式咧就等同一啲我哋叫做普通嘅我哋叫新嚟嘅投資者，我有資金，但係我去點去投法咧？咁呢個英君羅氏家族嘅投資方式咧係好值得係我哋叫普羅大眾去參考嘅。